Hello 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就嚟直播，我哋10:05咧就會開始噶啦。開埋呢個先。YouTube 嘅朋友同埋 Facebook 嘅朋友，快啲入嚟啦！Hello Hello，抖音嘅朋友 Hello Hello，大家好。Hello Hello，快入嚟啦！我哋10:05咧就會開始嘅。今日嘅題目咧就係話咧，Hello Hello，大家好。Hello 阿 June，Hello Hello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好多人咧已經開始咧知道咧，我逢禮拜一咧就晚上10點咧就會有個直播啊。咁咧而家咧其實都有成2000幾人睇啊，希望咧就會越嚟越多啦咁樣。咁好啦，大家快入嚟啦！多謝阿 Jenny，Hello Hello Hello Jenny，Hello Hello，大家入嚟咯喎。今日咧都係會有好多嘢講嘅，咁咧就所以大家咧就記住咧聽下睇下有啲咩領悟到啊，咁樣咧就可以咧即係過到一啲關啦，即係原來係經一事長一智，原來係咁就會做到咁嘅。咁今日咧多謝晒阿 John， 多謝晒 Hello Hello Hello， 大家好，食完飯未啊大家？咁今日咧個話題咧就係會話你係咪成日俾人恰咧？咁樣個樣會唔會俾人恰咧？點解你個樣會成日俾人恰咧？咁樣大家咧都可以寫低出嚟啊！你點樣俾人恰啊？究竟咁咧我就提供啲意見啊！你點樣可以唔俾人恰啊？即係咁樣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咧，大家咧就要聽下啦。點解呢個咧我唔係好睇到啲字啊？等陣先，係啦，咁樣會好啲咁樣。因為佢哋後面。Hello Joey，Hello 奶油，Hello Hello Hello， 大家好。嗱，快入嚟啦！我哋10:05就會開始噶啦。Hello Hello， 香港嘅朋友，Hello Hello。咦，而家咧 YouTube 多咗幾個喎，哇！可以有多啲人入嚟睇喎 ，YouTube 已經開始。多謝晒大家，嗱，快入嚟！今日咧就會講咧，你個樣點解會俾人恰咧？咁我點樣可以唔俾人恰咧？咁樣點解會俾人恰咧？咁樣咁啊，所以咧大家快 ，Hello Wendy，Hello Hello， 大家咧快啲入嚟睇啦 ！Hello Hello， 多謝晒，多謝晒 ，Hello W，Hello Hello， 多謝晒，大家咧記住俾心心啦，俾 like 啦，同埋俾禮物啦。Hello 螢火蟲，我哋今日咧就會即係講完之後會同大家玩一個遊戲啦，又當然係咁，希望大家咧就會中意啊！聽到我講嘢嘛，全部聽到晒我講嘢就得噶啦。咁咧今日咧首先咧就會有兩樣嘢。Hello Hello， 大家好 ，Hello Hello 阿片，多謝晒多多，多謝晒多多 Lucky， 多謝晒多謝晒阿劉 ，Hello Hello， 大家記住俾心心俾 like， 多謝晒多謝晒。咁咧就會教大家你點樣可以唔俾人恰咧？點解你會俾人恰嘅咧？咁樣咁同埋咧又話有啲俾人恰嘅相，仲有一樣嘢就係會唔會你會犯官非嘅相咧？就會犯是非口角嘅相咧？咁啊點樣咧？咁啊大家要睇下，因為我哋香港咧就唔知邊個咧就話邊個就要坐牢咁樣，又要講呢個，咁就教大家點解佢要咁樣嘅咧？咁樣通常個樣係點樣就會有呢啲嘅嘢發生咧？咁樣咁所以大家咧就要俾心機聽下啦，咁樣咁同埋咧，大家點解就會有拗撬啊，或者大家會擦出火花嗱？今日咧又會講噶啦，咁咧大家又可以睇下點解你會同佢唔啱 key， 點解同佢又會好啱 key 咧？咁呢樣嘢咧係關乎人際嘅關係啊！咁所以大家咧快啲入嚟啦，多謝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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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嗱，快入嚟啦，俾心心，俾 like， 俾星星啦！多謝晒，多謝晒香港朋友，香港朋友開始多咗入嚟咯喎 ，Hello Hello Hello， 因為咧香港嗰邊咧就應該就係因為係外國就可以入嚟睇啊，咁所以就會好開心啦。咁我有外國嗰啲粉絲咧，佢係校定個中美國嗰啲咧，癲咁啊10點咧自己就躝醒自己咧就嚟睇噶啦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好啦，咁其實咧聽完上次咧，陣間就會講啦，啲人就話哇袁碌碌你唔好咁計啦，
又話要明，又話要利，啲人咁樣計啊，又要中意邊個，原來計條數大佬咁緊要啦，係人哋計啫，我就唔係計嘅。以前成日俾人哋屈，之後拜咗關公嘅契爺就少咗。係啊，成日俾人屈㗎。係啊，有啲人會係咁樣㗎。你睇下點解會咁嘅咧？咁我就講下兩個嘅 example 出嚟啦。咁咧就係阿李思華啦，而家仲做緊嗰個咩愛人5啦。Hello，大家好。咁之後就咧有一個咧就係香港小姐啦，眼細細嗰個阿李明慧咁樣，佢成日咧就話佢老公點樣鬧佢錄晒出嚟。咁其實呢兩樣嘢我哋都有啲啟發嘅。咁之後又有人有啲問題嘅，咁我又覺得都係有啲問題，即係想問下點解會咁樣嘅咧？即係有好多疑問啊，人哋。咁我哋又會睇下咧，究竟佢哋呢兩個咧有啲咩故事，令到我哋有啲啟發嘅性嘅咧？咁樣 ，Hello， 多謝晒，人生就是一個錯誤。Hello，喂，做乜咁啊？呢個名咁錯誤噶 ？Hello，小玉 ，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咁咧分開幾個部分啦。今日第一個部分咧，我真係要講咗先，有一啲嘢，咁就係啲 fans 問我嘅問題，咁啊催我好多嘢噶啦。咁之後第二個咧，我就係真係要講下咧阿秋風啊，因為咧我真係近排先發現嘅咋，咁所以咧因為我見到咧天上面真係有隻佛手咁樣喎，我睇完之後，咁即係想我講啦，俾大家聽啦。一啲嘢咁啊，關乎佢嘅嘢啦。咁之後我又會講下點解你會成日多謝晒。咁咧就係點解會俾人恰啦咁樣。咁然後最尾咧，我就真係要開始咧，我哋下集咧就一定要開始要講2026年噶啦，真係要救命咁緊要啊！我唔係同你講笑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咧就入嚟咯，大家記住入嚟咯，大家入嚟咯。Hello，大家好。咁好啦，咁我就咧好似咧喺香港嗰邊有個頻道咧，佢1個月後咧就我將我片咧就會刪除咗嘅。咁抖音我就唔會回播嘅，因為抖音都話佢一格格咧，我驚你大家聽唔明啦。咁因為我直播又會再重複，咁所以大家其實可以去另外一個咧 U 嘅平台咧，咁就會睇到晒全部所有片，佢應該唔會 cut 嘅。咁啊，大家香港嘅朋友咧就可以睇翻噶啦。咁好啦，嗱，而家首先咧，我哋就開始啲乜嘢咧？真係咧，有一啲好多粉絲啊，已經問我啦，你2026年本書幾時出啊？咁樣，我就話咧，我送俾你哋，我今年咧就唔會寫咁厚啦，因為其實都冇乜用嘅。你12生肖嗰啲咧，其實你就好多地方都可以查到嘅，咁啊唔好嘥我啲青春時間，因為我都話要學中醫翻學啊。咁咧就我會寫咧就係最緊要嘅啦，大家屋企嘅佈局、風水佈局啦，同埋我嘅預言啦，咁都係會送俾粉絲。咁之後咧就啲人就話啦，哎呀咁接財神有冇？當然有，亦都係會送埋俾你哋。咁但係今年咧，其實我已經咧就設計緊咧，你哋2026年咧就係要一個咧點樣過嘅嘢。嗱，呢個係好靚啊！我就覺得好靚啊！即係呢一樣嘢有用啊，非常有。我下次會解釋俾大家聽咧，係有啲咩作用啊？呢一個咁啊，都好靚啊！呢個我整完出嚟咧，我自己設計完出嚟，哎呀，真係好靚喎！大家中唔中意呢個一個心？因為點解咧？因為都話我上次咧，大家重陽節咧去拜觀音嗰陣時咧，就真係一個心啊！咁咦，我就揾到呢一個喎，就好靚喎呢一個心。咁我就將我個 logo 擺咗上去，你睇下幾靚。咁咧就好似有啲法氣、法力咁樣嚇，有啲 magic 咁樣喎嚇。咁幾靚呢個，我就開始慢慢已經開始諗緊點樣可以用一樣嘢咧，幫你哋大家過呢個咧赤馬紅羊劫啊！咁第二個咧嗱，所以大家唔使 inbox 啦，幾時有啊？幾時出啊？我等緊噶喎，咁樣，因為而家都11月噶咯，係話12月噶咯，差唔多立春噶咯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咧就真係咧，又係我嘅設計嚟嘅。咁裏邊咧就會有一啲嘢咧係要製嘅。咁啊，所以咧我俾大家睇下呢樣嘢先啦，睇下幾似我個 logo。嗱，呢個咧一定係咧愛嚟長壽嘅嘢嚟噶啦。
即係健康啊、平安長壽咧，睇做法字，仲有幾樽㗎，即係仲有幾樽。咁我就未整嘅，因為一定要製嘅，慢慢製嘅。咁仲要擇日咁樣啦。咁所以我諗係全球 ，hello 係全球都冇啊！我可以同大家講，你係未玩過嘅一樣嘢，係我嚟過呢個赤馬紅藥結嘅，已經諗咗好耐。咁好啦，呢個靈感咧都係嚟自咧，可能即係上天俾嘅靈感啦。咁啊，講起個上天啦，我就上次同你講啦，有啲人好中意聽喎。咁你而家 TVB 嗰個古裝街咁樣，係咪見晒啲阿飄咁樣，見晒啲 grad 咁樣，咁啊影埋落嚟。咁咧很久沒有嘅嗱，咁咧就咧我就係咧亦睇完之後咧，真係咧佢哋全個 TVB 咧就要去翻我見嗰度咧就拜神嘅，即係要拜神啊！全體總動員入去咁樣。咁所以呢樣嘢係有嘅，但係話邊個見咧？咁我又唔知啦，內裏好多嘢嘅咧，唔理嘅咧，呢啲我都即係我係同上天黐咗嘅啫咁樣。咁好啦，嗱而家我就開始講啦喎。第一樣嘢我係必定要講嘅，大家聽住啦。因為咧喺2024年咧8月20號咧，咁其實咧就出咗一個咧，嗱呢樣嘢係好緊要嘅，因為咧可能個天真係要我講，咁咧就出咗呢一個咧黑神話咧嘅悟空啊，咁我就以為咧呢個咧係遊戲嚟㗎，咁啊風魔咗全球啊！嗱，喺2024年8月20號風魔全球嘅出，咁我就睇呢個啦。咁我初頭一向咧，因為佢有一首歌咧就噔噔噔噔噔噔好勁㗎，好好聽。咁我攞嚟彈嗰時，我話點解呢一個 AI 咧整呢個悟空咧？咁神韻、咁靚、咁似嘅咧，咁樣嗱，我點解要咁講咧？我好中意呢個悟空，我以為 AI 整啊，因為一向以前咧拍戲嗰啲戲咧，大家睇到啦，嗰啲人扮悟空咧好唔似啊，佢冇咗嗰個威勢啊，人哋叫大聖爺啊，全部拍戲嗰啲咧，全部就馬騮乾。就冇咗嗰個氣勢，去揸嗰支棍咧出嚟咧耍咧，都唔知耍啲乜鬼嘢出嚟嘅，即係直情係影衰咗孫悟空，我唔睇噶，即係咧，但係唔知即係會紅啦，當然啲人，咁我就覺得唔知紅喺邊啦，我真係唔服啊！咁但係呢一個咧，我就好中意，我就話哇 AI 咁犀利嘅，行啦，一舉手一投足啦，耍嗰支棍咧都零舍似嘅喎，嗱。咁咧，我一路都以為 AI 嘅，咁我冇睇。咁啊，啱啱咧上個星期日啦，咁星期日咧我就翻去國內啦。咁我喺車度咧，咁啊睇個抖音啦。咁無情情咧就彈咗出嚟就話咧，原來咧呢個叫做秋風嘅大師咧係少林寺嘅武僧，21歲嘅啫。咁原來佢咧係扮頭先嗰個咧黑神話悟空啊！我即刻嘩然咗啊！點解可以一個人去咁個舉手投足咁似悟空嘅咧？咁威嘅咧？嗱，點解咧？嗱，我真係話俾大家聽，因為咧我成日咧嗱，我見阿飄啊見我啦，又影咗落嚟啦。其實我唔係成日見阿飄啊，因為啲阿飄見到我都彈開九丈遠。我其實成日都見上天嗰啲神仙嘅。嗱，呢一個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？我俾大家睇下。嗱，我呢一個咧就係搭緊車嗰陣時，我望出去咧，大家見唔見到呢一度啊？有一個孫悟空嘅頭啊，好似噶。嗱，你見唔見到成個人嘅頭啊？喺成個天咁大啊！咁呢個人頭咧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你見唔見到？大家覺得似唔似啊？嗱，我唔知大家見唔見到，睇唔睇到啊？呢一度啦，有個口啦，有個鼻，有個嘴，可能隔住摸唔似。咁咧，佢就呢度咧有啲鬚噶，呢度有啲鬚嘅。咁其實我第一個感覺咧就話大聖爺，即係喺架車度嗱，見到啦，阿多多 Lucky 見到嗱，係見到啦嗱，真係成個天咁大嗱，你覺唔覺得佢似一個大聖爺，真係似孫悟空啊？真係咧，我影咗落嚟咧嗱，呢度咧有鬚啦，呢度有鬚，同埋佢個嘴係谷噶，佢隻眼係尖噶。
你睇下幾犀利，係成個天咁大嘅喎。我係感覺哇，即係我係哇咁樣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會見到神仙哇咁犀利嘅，咁型嘅咁樣。嗱，阿 Joey 你就見到啦。嗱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幾神韻？呢個神韻真係神仙嚟，神仙顯靈。好，我感覺啊，我講俾大家聽，我見到嘅感覺係咩咧？哇，咁似嘅，咁勁嘅，唔係嘛？咩事啊？我成日都係咁樣啊！你想講咩啊？我正面咁樣講噶啦，即係個感覺哇咁啊！嗱，大家都見到啊，犀利啦，真係。見過嗰啲好求其，但係第二個咯，就係咧我屋企就日落，呢個唔知見唔見到啊？大家嚇有，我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呢一個咧個頭咧係尖嘅，呢個咧係悟空嘅頭，佢隻手咧攞住支戟啊！嗱，大家睇唔睇？佢係咁樣反手攞住支戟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嗱，呢個係頭，呢隻手，呢個係支戟。見唔見到啊？大家似唔似啊？嗱，見唔見啊？呢個係老嘅孫悟空，老嘅孫悟空嚟噶。嗱，孫悟空好得意噶，你見大聖爺，佢個頭咧係咁樣尖上去噶，係咁樣落，咁樣尖噶。嗱，見到啦，我成日都見到佢嘅，因為咧佢係你見到有時咧有啲雲咧一條嗰啲咧，嗰隻係嗰個咧係真係風火輪嘅雲嚟噶。你慢慢睇下，你就會見到佢個樣噶啦。呢一個咧。我成日見到噶，不過有啲咧可能就大家唔係好清楚咧，咁我就嗱睇下呢個幾犀利，佢係有個樣之後咧，仲有支戟嘅，咁咧我嘅感覺咧就係、哇，大聖爺有咩事咧？即係我其實係咁樣嘅，成日見到就哇，咁咧係我喺車度咧，其實我之前咧見到呢一個咧，嗱我講啲恐怖嘢，即係講啲巧妙嘅嘢嚇，即係大家要聽。咁呢個黑旋風咧。黑神話悟空咧，黑神話悟空咧，我係睇到佢喐嗰陣時，我彈緊一路彈啦，噔，哇！佢嗰條片咧真係靚到咧，係行出嚟咧，我係見到神仙咁樣，哇！係咁啊，即係1年前啊，即係2024年8月20號佢出嚟啦，我就中意到不得了，哇！好靚，哇！真係咁樣，我話大聖爺下凡，我嗰時都已經咁講噶啦，好啦。咁我琴2日咧，咁我就睇啦。其實咧個心一睇完咧，就好心噏嘅，即係割一割咁樣啊。點解啊？秋風呢個咧係原來係少林寺嘅 No.1 嘅武僧啊！佢嗰啲功夫咧灑出嚟咧，嗰啲氣派咧，嗰個氣場咧，真係好犀利。21歲有咁嘅功力，佢真係練得好好，同埋佢有一個天分，佢係 No.1 噶啦，已經係少林寺。咁咧好唔好彩咧？佢咧就係話。嗱，就係話啲人就傳，就話咧佢因為喺2024年8月8號咧，佢就坐架車，有架的士，咁咧就去佢嘅現場去做呢個節目啊，即係慈善嘅表演嘅節目啊。點知係俾架貨車又撞瓜咗，即係冇咗之後咧，佢好似將佢心肝脾肺捐晒出去。咁就咧啲人網傳咧就係李連杰咧回春咧。就關佢事，即係咁樣啦。呢啲其實我又唔覺得好緊要嘅，但係咧就係有一樣嘢咧，就係我睇完之後咧，就係其實佢係8月8號咧，2024年咧就去世啦，遇意外。咁咧其實佢個動畫咧，風魔全球嘅動畫咧係2024年8月20號。咁網上面啲人就話啦，佢話咧秋風個名咧改得咧真係唔係幾好啊！真係秋風咧，真係喺立秋8月8號咧，佢就真係去世。咁咧，我上面啲人咁講，我咪查一查個八字，點解8月8號要去世啦？嗱，其實咧，我同大家講一樣嘢喎，8月8咧，你有冇睇人哋咧？而家咧同人哋咧講嘢嗰陣時咧，你同人拜拜咧就88㗎，你明唔明啊？咁2024死啊，就拜拜。嗱，呢樣嘢咧，大家咧就真係唔好唔信邪，有時啲數字或者佢個口頭禪咧，大家真係唔好講衰嘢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即係唔好成日問候人哋阿媽，唔好成日鬧人啊咁樣噶，真係啊！咁好啦，咁我咪睇下咯。8月8號嗰日咧，立秋咧，2024年咧，我話俾大家聽啦，真係天門開咗，個八字係非常特別。咁我話吓，唔通真係？即係我喺嘅車度啊！
hello hello， 邊個啊？呢個講咩啊？咩啊？老婆你好，我剛下班。嗱，即係咧有香港啲人咧，咁咧就嗱，千祈唔好咁講泥菩薩。嗱，千祈唔好咁講，我未講完，我未講完。咁咧係咧點解咧？其實我就話吓，唔通係大聖爺真係要翻上去天度啦？即係我講完呢樣嘢之後啊吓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啫。咁我就一落去東鐵啦，咁就去咗深圳啦。嗱，呢個可能睇唔到啊，大家呢個難睇啲。咁咧我就喺羅湖城出邊咧。嗱，呢一度咧其實咧係一節節嘅手指嚟噶，應該睇唔到啊，大家呢一個。嗱，係咧呢度咧個好奇怪嘅一個雲，咁咧就係佢隻手指咧係有3節嘅咧。遲啲大家落嚟咧，我俾大家睇下落嚟香港嘅話，咁咧佢隻手咧就係咁樣手印啊，即係咁嘅手印。咁啊，清風哥咧，清風大師咧，佢成日都係做呢個咁嘅手印噶。咁咧呢一個手印咧係成個天咁大嘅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呢度一節節手指啦？呢度係一個天咁大，佢係咁樣啊。咁我話吓，即係我中咗咯喎！因為咧，大家會知道咧，我係做咩啊？我噏乜中乜噶？我心想真係事成噶，我噏乜就真係會見到乜噶。真係會中乜？大家見到啦！我上次就話啊，仲有一個大導演、大明星啦，可能會出事，大家小心啲啊！咁即刻咧，嗰個金國亮啊出咗事㗎，而家可能唔知係咪醫院啊定咩啦咁樣。佢都係大導演、大明星嚟㗎，因為 TVB 嗰陣時咧，好多個劇集咧都係佢做㗎，好犀利㗎。其實係一個 TVB 嘅功臣嚟㗎，係才子嚟㗎。咁好啦，咁咧我就見到咁樣。哦，咁我真係話我要講啦，即係今日我要講啦，即係咧，其實咧，我話俾大家聽，有時候啲咧好早去世嗰啲咧，其實可能咧佢係天選之人，嗰啲神仙託世，佢係到此一遊啊，咁之後咧佢就翻上去噶啦，咁所以佢咧會造福好多人群啦。嗱，佢將黑神話悟空咧，即係全球啊，即係直情係紅到全球啦，然後佢就將佢自己咧啲器官就捐晒出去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可能咧就想我同佢啲 fans 講咧，即係我都好心痛啊，因為咧我而家先發現原來黑神話悟空係人扮嘅，唔係 AI 啊！點解行路會咁有型，耍嗰支棍會咁有型啊？咁似嘅，我係個感覺第一次望住佢，我就好似見到神仙咁樣，哇，幾咁勁嘅咁樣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所以咧。我就開始哇有啲心痛喎，哇耍下功夫都好勁㗎喎，原來咧網上面啲人咧就話秋風大師咧已經有20億身家㗎啦，佢其實又拍嗰套妖山海啊，我都未睇啊，我真係一定會睇啊。咁咧同埋咧我好心痛係啲咩咧？好似幾年前咧少林寺咧係嚟過香港表演㗎，咁我啲朋友咧就寫個劇本俾佢咧喺香港表演㗎。哎呀，我真係要問下我朋友，究竟你去咗少林寺嗰陣時咧，佢話個方丈大師咧，總大師咧送咗個唔知鑽石嘅佛珠俾佢，唔知好靚嘅佛珠俾佢。咁我想見佢有冇見阿清風哥咧？佢應該有見喎，因為佢嗰陣時已經打得好犀利咧，可能真係落得嚟表演嘅喎。哎呀，我真係錯過咗，我喺度咧真係好心噏。咁啊，但係我見完咧一隻佛手之後咧，我覺得我要講下啦，可能咧。佢真係咧要翻上去天庭啦！嗱，大家咧嗰日立秋咧個8月8咧，其實個日子咧係天門開咗。咁我可能佢真係一個即係大聖爺嘅化身啊！你知唔知咧？有啲神仙好得意嘅，即係如果佢佛光，佢得咁一粒佛光已經搞掂㗎啦。可能咧吹一條毛，你見啊孫悟空悟空咧大聖爺咧好犀利㗎嘛，佢搣一條毛咁樣一吹就好多個子子孫孫咁啊出晒嚟㗎啦嘛！你明唔明啊？咁大家會知啦，即係我講咗呢樣嘢出嚟啦。啊，係，我就做咗呢一樣嘢啦。咁好啦，咁講完呢一樣嘢咧，即係咧人咧好得意嘅，咁即係有好多咧你都估唔到一樣嘢咧會發生嘅。
咁咧，但係咧嗱，而家我講啲嘢咧就全部咧都關2026年事嘅，咁啊，所以大家咧俾心機聽咯喎。嗱，而家呢個秋風大師，大家明白啦，即係都係可能上天應該係即係上天會有一個好嘅安排嘅，即係我係覺得會咁樣。咁唔係咧就冇可能咁早嘅，即係我就覺得即係啲功夫耍得咁好咧。然後之後咧，佢8月8號唔喺度之後，8月20號咧就出呢個黑神話悟空啦，咁樣咁啊風魔全球啊。咁好啦，講完呢一樣嘢之後咧，咁啊開始咧就會講嗱，咁就我哋香港咧就有一樣嘢咧就話咩虛幣嘅咁樣。虛幣咧，我話俾大家聽，其實咧好得意嘅，好啱年青人玩嘅。咁其實喺美國外國咧已經係好興好多8隻㗎啦，已經。咁啊當然有啲係真係唔得啦，有啲係推唔到啦，有啲可能有人啊，有好多倒幣嘅。咁我哋香港可能咧嗰啲年青人咧就諗住咧食頭啖湯咧，就喺度推，即係推啊，即係大家會推啊。咁佢可能個過程就唔係好清楚啦，咁樣。咁其實咧好得意㗎。有啲人咧，嗱，大家聽住咯喎，點解會犯官非，會犯是非咧？咁其實咧，我有好多年青人咧嚟問我咧，咁其實佢哋嘅志願有啲好得意嘅，佢個八字可能佢出世嘅影響啦，咁樣，佢就話咧，佢個志願咧就真係做古惑仔嘅啫，佢唔古惑嘅嘢佢都唔做嘅。你唔好嗌我做正正經經嘅嘢，我中意做古惑嘅嘢，咁得意嘅喎，佢真係噶，日日都諗咧，點樣做啲古惑嘅嘢嘅喎，係好好笑噶。咁後來之後咧，有兩個我就話，你都唔好啦，你都30歲啦，不如你今年咧做翻啲正經嘢啦，咁樣啊，原來佢話真係得嘅喎，賺咗幾百萬咁樣啊，好開心啦咁樣。其實就唔好成日咧，即係咧有啲人咧。就係俾念力咧，或者有啲幾世咧嘅念力咧，就控制咗佢個腦啊！佢成日覺得要蠱惑，佢可能好多世之前蠱惑唔到一次啊！佢而家真係想蠱惑啊！或者咧佢好多世咧俾啲騙徒呃咗好多次啊！佢今世咧中意呃翻人，真係咁好得意啊！我自願做蠱惑仔啦咁啊！真係咁噶，佢好中意撈偏噶。即係有啲中意做偏門嘅嘢嘅。嗱，而家咧個偏門咧就唔係以前古代嗰啲人話你要做黑社會啊，你咩賣法，唔係嗰啲噶啦。佢會將佢自己嘅工作會另類咗嘅，例如咧有好多係醫生啦咁樣，大家會見啦，醫生你咪醫人嘅，而家唔係噶咯喎，有時啲醫生已經係美容啊，即係咁嘅樣噶，好得意噶，即係大家會見咧，佢已經係偏咗噶啦。即係偏滿咗啊！咁所以有啲人咧話你做唔到正職嘅喎，你都唔係醫生嚟嘅，原來係會做美容嘅，即係幫人哋打針啊，即係點樣整嘢咁樣，係另類咗啦。咁有啲咧就話佢偏滿係點解咧？即係譬如啦，你係一個係律師，但係咧佢好中意幫啲壞人打官司嘅，嗱嗰個都係偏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咁你睇佢個樣咧，佢係律師嚟㗎，但係佢係偏咗，佢係古惑仔嘅，佢中意幫壞人打官司嘅，即係咁樣咁得意嘅，然後已經可以分到咁嘅類噶啦，即係大家唔使咧就話哇你撈偏啊唔好啊咁樣原來呢個命格要撈偏咁，我就要做古惑仔啦，咁都未必係嘅，你知唔知？咁其實咧嗰個咧網上面咧咁有一個咧就真係犀利啦，真係拉得佢最緊要嗰個林作咧，咁其實咧我就幫佢睇下個八字啦，咁其實佢個八字係一個資優兒童嘅八字嚟嘅。咁咧佢係打天才波嘅，有好多嘢。其實咧佢用天才嚟做好多嘢嘅，但係資優兒童咧，你會發現有樣嘢㗎，好得意。佢咧唔中意行正軌嘅，佢中意自己做自己嘅嘢，好得意㗎。咁咧嗰啲資優兒童咧，一邊就好高咧，一邊就好低啊。咁其實咧佢呢啲人咧，你一定要遇一個貴人咧，去管理佢一生㗎。咁咧要帶領佢行嘅條路要好得意啊。如果佢自己行咧，就橫衝直撞㗎。你明唔明啊？咁同埋有樣嘢咧，嗱，即係咧人哋咧古時有啲人咧就會講呢句，就叫做咧人怕出名，豬怕肥。即係點解咧？嗱，豬咧如果你好肥咧，人哋就會劏你噶啦。點解人怕出名，豬怕肥咧？因為咧，如果係出名嘅人咧，個煞咧就比較重啊。如果個煞比較重咧，佢好容易惹是非惹官非嘅，人紅是非多啦。你明唔明啊？咁就要睇下咧。你呢個人紅是非多嘅咩啊？人怕出名，豬怕肥。呢個出名呢個咧，要睇你本質啊，究竟
係啦，咁咧究竟咧你係會去到幾衰啦？個運就係咁簡單，咁就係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就要知道咧，哦，原來赤馬紅羊劫嚟緊啦。咁如果你知道赤馬紅羊劫嚟緊咧，咁你之前嘅大動作咧，你就要三思噶啦，有好多嘢，你明唔明啊？你搏唔到啊，就係咁同你講啦。嗱，大家明唔明我有講咩啊？嗱，就係關呢個赤馬紅羊劫事啦。點解2年前冇事嘅？個個都話冇拉我啊，冇事啊咁樣。點解而家又拉嘅？因為係赤馬紅羊劫到啦。大家明唔明啊？咁下次咧會同大家解釋咧咩叫赤馬紅羊劫，因為咧其實都幾複雜嘅，幾難解釋俾大家聽嘅。你聽清楚咧，你就知道點樣對付啦，點樣應付啊，點樣過呢個劫噶啦。咁全世界都講緊呢個嘅，咁大家明啦？明白嘛？明呢樣嘢啦。咁所以咧，你話你係咪犯官非咧？一，你人紅就會是非多；二，出名就會容易惹官非。所以你見到好多咧，台灣嗰啲總統啊唔做總統啊，係嘛？泰國嗰啲總統唔做總統啊，即刻做監躉啊咁樣，有好多都係㗎。有好多人一出名咧，佢就即刻就犯官非嘅。嗰啲叫做人紅是非多啊。嗰個是非定話人紅官非多咧？咁啊，大家就要睇咧你自己個命格啦。嗱，我話俾大家聽，點解2年前唔拉，而家係拉啦？因為赤馬紅羊劫嚟到啦。嗱，明啦，大家明啦嚇，即係明呢樣嘢。大家有個問號，赤馬紅羊劫先，即係咧我呢啲咧係針對咧赤馬紅羊劫點樣過嘅，全部都係呢樣嘢係好緊要。咁好啦，講完呢一度咧，大家又會聽到咯喎，就係咧話李思華啦嚇，李思華嚇，而家又講李思華，咁咧就大家會見到啦。8年咁樣，我上次都講啦。如果你44歲咧，都咁認真咧，話人哋唔陪你去睇，即係去，點解會咁啊？有冇搞錯啊？我幾時有違規啊？好啦，嗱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因為今次咧佢真係咧違規等10分鐘，咁我哋下個星期咧先再講啦，就唔知邊個咧就因為可能有人投訴啊。